佢就係一件要好 decent、好多雕龍雕鳳嘅西裝外套咯。佢可能係一件牛仔外套咯。佢都係一件嗰啲南王師傅嘅中山裝。我盡量維持自己喺我生命或者生活上面都係越少嘢越好。可能就係呢一件白色嘅恤衫就已經好啱我。其實我哋唔係一張白紙咯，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各自嘅生命背景，我哋嘅各自都有我哋各自嘅小宇宙喺度。點樣喺一個工作環境狀態裏邊，令到自己呢一本寫滿嘢嘅書變成翻一張白紙？我覺得呢個先至係最重要，一個演員要有嘅功底。